回南天就嚟殺到啦。你嗰啲價值連城嘅黃金珠寶，難道仲想隨隨便便扔喺屋企某個細角落咩？咁樣唔單止好容易一個唔覺意搞唔見咗，或者俾啲心懷不軌嘅人留意到，仲有更慘嘅，保存條件唔好嘅話，一陣間就氧化變色，唔再靚啦。想俾啲寶貝一個安心嘅家，咁就租個天豐嘅溫室保管箱啦，全年無憂，隨時可以存取，唔限制次數，完全自由。副區成日都恒溫恒濕，就好似幫寶貝們整咗個專屬嘅舒適小窩，等佢哋遠離外界嘅侵害，安全有保障。呢度箱型好多樣，唔理你有幾多寶貝，都可以揾到啱尺寸保險箱嘅。租期又超級靈活，想租幾耐就租幾耐，價錢更加係實惠到你想象唔到。計落嚟比起放銀行，性價比高好多，方便又慳錢。快啲留言諮詢我哋，同你啲寶貝揾返個屋企啦！